晨，早晨，我哋揸咗1個鐘頭，終於嚟到呢個名古屋城。係啦，咁啱啱跑個車，我哋就要揾下個名古屋城喺邊先。係咪對面啊？對面有啲嘢咁嘅好似。今日落雨啊，咁啊，所以就理氣啲。名古屋城有啲咩睇啊？名古屋城名古屋城就係得名古屋城係嘛？係啊，除咗名古屋城之外，仲有啲咩附近？冇啦。都冇啦應該。咁啊，但係呢個嚟到名古屋必須嘅景點嚟嘅係，必須要影嘅。對馬路呢個就係正門入口。咁我哋正門入口之後一路上去啦，上去就係嗰個名古屋城啦。咁名古屋城咧，其實喺2018年嗰時咧就已經內部維修啊，維修到而家都未開放裏邊，所以大家嚟到呢個名古屋城都係因為地震咧，所以就未再開翻。咁啊，所以大家嚟到都係喺外邊行個圈啊嗰啲咁樣。好，呢度就係名古屋城嘅正門。咁啊，我哋紅燈落去快少少。好，就係呢度啦。咁前面呢度啦，門口呢度咧就會有個 map 喺度，咁啊講翻裏邊有啲咩啊？本院、西之院、御心井院、深井。我哋其實最出名嘅名古屋城就係呢個天守閣，呢個最大同呢度係啦。咁側邊都係啲公園啊嗰啲咁咯。咁啊有話俾你聽嘅，影相其實喺邊度影，邊個位置影相最好？我而家喺度啦。譬如我哋想影過嘅，咁我哋依邊影。我哋想依邊就咁樣咯，就圍住影咯。所以我哋應該係喺外邊影個相先喎，係嘛？係啦，我哋喺外邊影個相先可能會好啲。好，我哋啱啱就喺門口買咗飛，每個人係500yen一個。咁啊入內觀看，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入口。今日咧係有一個活動我見。今年係令和8年3月3號，今日係3月3號，咁啊有個名古屋城西之院呢個廣場啦，應該唔係呢個，有個廣場應該係有啲花卉展覽，咁啊為期實7日嘅啫，我哋轉頭可以過去睇睇究竟有啲咩睇嘅，咁啊一入嚟裏邊，右手邊咧就有洗手間啦，跟住就應該係有啲地方賣 souvenir 嘅我估，一陣間再睇睇，咁啊前面就係嗰個叫做天咩啊？唔記得咗。天守閣係啦，前面呢個就係天守閣啦，呢個呢度就天守閣啦，係啦。咁其實除咗天守閣之外咧，前面仲有其他嘅建築物嘅，咁啊就係我頭先講啲西之院啊嗰啲咯。哦，今日係冇嘅，今日 no show today，no show today。咁啊，有啲忍者可能喺度走嚟走去咁啊。哦，淨係得日月禮拜1火，禮拜3水，5啊冇喎，日月1、3、5、6先有，今日禮拜2，所以冇。係落雨係，所以我哋都係喺度行個圈，影張相。好，過嚟呢邊啦。我哋頭先入嚟嗰時咧，就有講話有個花卉展嘅，原來就係呢啲啦。咁啊，啲人就種好晒啲花啊，咁啊擺好晒喺度。咁佢都有講係咩品種咁嘅，我哋可以睇下。呢啲係咩花啊？蝴蝶咩座？唔識喎，真係唔識喎。咁啊，好多棵擺晒喺度，有啲都未開喎。姬白雪、風節、春風，撥呢啲叫撥花。咁跟住之後都幾靚喎，因為好少係會
即係因為平時見啲花一支一支一支咁啊，而家成棵嘢，跟住就啲開得咁大款嗰啲花喺度，係嘛？平時我哋都係見一支花一支花咁樣。佢可能特別種口才。係一定係。裏面有3個粒兩個。係一定係。一個長完尾，嗰個補上。同埋佢有啲咧都係要靠上面吊住佢，可能等佢企得直啲啊，或者冇咁容易冧啊。我唔知會唔會可能係好大風令到佢冧咁樣。哇！呢鋪好靚，5萬石啊！呢個萬係嘛？日文嘅萬都係咁寫啊？哦，呢啲叫撥花，係大盤啲嘅。哇！前面嗰啲砌景啊，前面嗰啲靚啊！嗱，呢啲又唔識欣賞啊！一支即係好似啲打魚咁啊！打魚咧得自己一條魚喺個樽裏邊嘅，唔識欣賞。嗱，呢啲好靚啊！大和之花，成個盤咧，跟住就好似有棵樹咁樣砌啲景出嚟，好靚，覺唔覺啊？啲幾好，幾靚。呢啲落得嚟好油啊！但係未開花，仲好似有。唔識點形容，好油啊！係冇錯，唔會話好乾好旱。雖然啲葉咧有少少輕微，好似呼呼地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佢都係好靚嘅砌出嚟。呢啲好有心機先得㗎，先整到㗎。我繼續就係呢啲就係，因為呢啲似係人哋嗰啲擺公司嗰啲祝賀啊嗰啲咧，似唔似啊？新年。係啊，似嘅，有嗰啲 feel 嘅。好，跟住啊，又係呢啲啊，頭先講嗰啲盆景嗰啲啊，日本玩盆景好叻㗎，好出名㗎，嗰啲松柏啊嗰啲咧，好靚。係未開花，可能或者呢啲係唔會點開花㗎啦。啊，幾靚！我哋應該要得閒喺屋企整翻盆，但係好難養呢啲。好多蚊。唔識處理就好難搞。同埋我都有經驗嘅養花，我種花啊種草好有經驗嘅，每次都係死嘅，未試過成功種到一棵係好靚嘅，係啦。包括喺屋企種啊，喺鋪頭種都係，未試過有一棵係好健康、好快樂咁成長係嘛？都唔知點解。喂，我上網睇晒㗎咯喎，究竟點種啊？佢多太陽啊，多水定點樣？睇晒㗎。咁但係每次都硬係唔知錯喺邊度。一定要，如果真係第時想種花，一定要揾啲高手請教下。呢度咧就係有啲一盤盤嘅俾你買走嘅，咁我哋就係啦，我哋就買唔到嘅，我哋唔可以帶呢啲嘢翻入台灣嘅，係啦，咁我哋就好，我哋可以入城門啦。呢邊咧就係呢個南二之門，東南西北嘅南，咁我哋就呢度入去就可以上到去嗰個城裏邊啦。好，呢度就係叫做本院御殿，咁啊係呢度中間嘅一個建築物啦。佢其實係一個將軍咧，愛嚟喺裏邊可能傾嘢定住嘅地方啦。係啦，我就睇到呢啲咁嘅日文裏邊嘅字，淨係睇到呢啲啫。係啦，咁裏邊咧可以參觀嘅，我哋都可以入去睇下。咁呢度影落去後邊咧都好靚嘅。哇，排隊嘅喎，唔係。唔係，啲人係擺遮啊啲嘢，就唔算排隊嘅。啊，前面排隊啊，前面就有人喎。好，我哋身處背後呢個就叫天守閣啦，就係名古屋城最出名嘅一個堡壘城堡，係啦，就係呢度啦。咁但係咧裏邊咧就都係頭先咁講啦，地震2018年地震之後咧就冇再開放。咁嚟緊可能會再修葺下，先至會再開俾大家入內參觀咯，係啦。咁啊，呢個位影相影過應該係最靚嘅，所以我哋就會逗留喺度影相。我諗大概半個鐘度啦，15分鐘。OK， 影相。我哋影完相再同大家周圍行下。
2,000 years later. 我哋頭先經過呢個 shop 係賣 souvenir 嘅，係啦。之後咧，我哋啲團友咧就好捧場嘅，永遠都一話嗌去買嘢咧，就買好多嘢可以。我哋大家可以過嚟睇下，係啦。每次話買嘢咁，大家都會好幫助嘅。咁啊，因為驚佢哋驚旅遊巴唔俾佢落車，係啦，驚導遊應該話：喂，你唔買嘢我就唔開心，我唔開心，你哋就唔開心，係啦。你睇下佢哋買嘢買到幾開心，咁啊，所以佢哋係一個呢兩個團友係好好嘅。總之一話買嘢就買㗎啦，唔好理咩，衫褲係咪好又買，仲買得多過我哋，咁啊買 souvenir 又買。呢個係咩啊？32K 啊！係啦，因為佢哋兩個係坐UO，但係坐 UO 得嚟咧，佢哋係加錢買行李32K 嘅，因為佢哋話卡200蚊就可以揀埋位啊，嗰啲卡啦啊，咁啊，所以好值得加嘅。好，大家睇呢個水凼啊，係大家可以跨過去跨到啦，係啦。咁呢度咧條路係點啊？玩咩啊？咩玩法？哦，咁啊兜個圈。咁可以兜個圈過去，係啦，我哋可以兜個圈啦。咁我哋都係好多天手貨板嗰啲咧，收貨板就真係幾有。好，我哋穿過呢度啦。呢度可能上面有工程，所以搭呢啲嘢出嚟。係啦。呢個城堡側邊呢度整咩咧？係咪想整電梯啊？唔係喎，樓梯嚟嘅喎。大阪城嗰啲好先進嘅喎。係啦，咁啊，呢度門咧都有名堂嘅，叫做北明門啊。佢而家我哋本院嘅御心井院嘅門，咁呢度門咧好關鍵嘅。咁點關鍵法咧？就係防止人哋入侵嘅。係啦，咁啊，1945年啦，即係昭和係咪昭啊？昭和超唔知。好，我哋研究下先。昭和20年啦，咁啊呢個空襲，咁啊燒爛咗嘅。咁去到1978年，即係昭和53年就啱啱修復好啦，就係呢道門啦，北明門啊。好，啱啱我穿過呢度就叫北明門。係啦，咁啊一出嚟好多花花草草啦。同埋咧，我想話咧，下邊嗰條護城河條河咧係乾旱晒嘅，因為我見其實另外嗰啲城咧，譬如嗰啲可能大阪城啊，其他城啊嗰啲咧，就有啲河都仲有水喺度，唔知點解呢度冇咗咧？好，我哋嚟到呢個名谷城裏邊。天守閣咁下邊咧就有一辣嘅櫻花定梅花喺度嘅，我哋可以望下。嗱，有人話咧就係呢啲冧咧好大咧，呢啲冧好大好突出咧就係梅，咁但係我又唔知係咪，所以都想睇下大家有冇人知究竟邊啲係梅，邊啲係櫻，因為有人話呢啲係梅，有人話呢啲係櫻。咁如果櫻花咧又好似未到季節，又係咪真係梅咧？但係梅啲人話好凍喎，而家又唔係好凍喎。我覺得呢支好似接上去。接上去都好啊，咁但係佢都係接上去，咁依支係咩？即係我哋唔好理嗰棵款係咩，咁依棵係咩？係啊，咁可能好多都係，係啊，好多都係。你睇望落去一立望落去都好靚嘅，係啦，呢度掃落去。咁另外咧，中間呢度咧就有個可能有啲忍者喺度表演緊定唔知咩但係佢因為佢得日文嘅啫，所以我哋就唔係好明白，不過都可以過去睇下嘅，係啦。咁啊，大家行呢度小心地下啦嚇。影相幾好嘅呢度，如果唔落雨更加好啦。咁但係落雨亦都唔會話唔 OK 咯，都幾好嘅。係啦，咁啊呢度。兩位應該喺度表演緊，咁但係就我哋就唔識聽，不過可以望下。
啊，佢兩位都好投嘅喎。いっぱいいるからね。信長様の桃ついて。まあ、口があるもん、信長様。子供の名前に数字入れたことある？ないだろう、何番目か分かってないからもう。好，我哋因為真係聽唔明，所以我哋都係繼續。因為如果佢無啦啦捉我出去互動，我都唔知講咩好，係咪先？所以都係撇。好互動㗎，好互動㗎！我哋見咧佢譬如講完啲嘢啊，就會指你啊，但係啲人會笑啊，即係大家好有交流嘅。咁但係我哋無奈唔識日文，咁就交流唔到啦。我哋繼續。喺名古屋城走之後咧，我哋揸咗唔使10分鐘，就嚟咗呢個頓子商店街附近，就有一間鰻魚飯，好出名嘅鳳來乜，跟住就好出名嘅。咁我就睇下使唔使排隊啦，因為通常上網睇咧都要排幾粒鐘，如果排好長龍，我哋就唔排。咁我哋過去睇下使唔使排隊先。有一排好架車行過去，幾分鐘。好，可以影下呢度環境俾大家睇下。呢度就係間餐廳裏邊。呢度架間房仔出嚟嘅。另外呢度就係廚師整嘢嘅地方。廚師就串燒緊啦，串緊啲鰻魚。呢幾多燒緊？即係另外杯羹。呢度咧就係餐廳外邊嘅範圍。好，我哋之後就嚟咗食呢個鰻魚飯。但係原來我搞錯咗個地方，我 search 錯咗個地點。都唔緊要，都好靚。呢個係普通嘅。我哋又交換啲 special 可能多啲、大啲、靚啲。即係個欄呢個係位置咧，冇錯。有埋蛋蛋。係啦，有埋奄列，日式奄列。呢個係雞，係啦。咁我哋依間嘢叫咩名啊？燈河。燈河啊！呢個錯過。好，就係依間啦。咁其實咧，我哋原本就唔係嚟呢間嘅，咁但係 search 錯咗，但係我覺得望落去都好 OK 喎，同埋唔使排隊啊嘛。我見上網睇好多名店咧，又排晒隊啊，排幾粒鐘啊啲咁樣。我本人就好討厭排隊呢件事嘅，所以就我哋嚟咗呢間啦。好，轉頭食完話俾大家知好唔好食。好，啱啱食飽，咁啊上埋甜品，都幾正喎，有埋甜品嘅喎。好，訪問下先。點啊？今日呢餐過點？好正啊！真係個鰻魚飯冇嚟錯，真係。冇嚟錯。好耐冇食過啲咁好食嘅鰻魚飯。好，我哋問下呢位。點啊？覺得點啊？好食。點樣好食法形容下？頭先形容得好好嘅喎。個皮有脆啦，係啲肉咧油脂又夠嫩啦，係。跟住啲飯咧粒粒分明又有嚼口啦，係，仲有冇？跟住個汁咧仲諗到形容詞。鹹甜啱啱好，又唔會太多，又唔會太少，總之高質抵食。好，你咧覺得點？普通啊。普通，因為你唔係好中意食鰻魚，係咪？係，我唔係好中意食鰻魚。咁頭先食嗰個雞點啊？都係普通。都係普通，冇乜嘢。冇乜嘢。就係咁啦。好，我覺得係好食嘅。好似頭先佢哋咁講，油脂係好豐富，係值得推介。依家係值得推介。依個團友好似有你想補充頭先。佢啲骨咧係剔除得非常之乾淨嘅，係一條幼骨都冇，最正就係咁啦。啖啖肉。好，我哋望下價錢。我係強調呢個
正啊，冇骨好正。噔噔噔，好，我哋4個人18,750 yen，咁即係計翻港紙大概900蚊，900零蚊。呢個係咪再要加多稅1704？內銷附屬應該係。即係差唔多2萬。係啦，2萬再1000蚊咯。係啦。係啊，都值回票價嘅，完全係值得嘅。係啊，喺香港食唔到呢個水準嘅真係食。好，咁我哋快啲試下甜品先。呢個布甸加丸子。好，食飽飯咁啊！原本咧就諗住去水族館嘅，但係因為出邊落緊雨啊，都幾密下，咁所以我哋就取消行程，咁啊轉去室內。室內去邊咧？就梗係行商場啦。行商場咩商場好行咧？我哋而家首先就去咗名古屋站，名古屋最大嘅站，咁啊 JR 啊、地鐵啊、近鐵啊，乜嘢都喺晒度啦。咁啊，呢度仲有個高島屋，所以我哋而家係去名古屋站側邊隔離呢個高島屋。高島屋就喺呢度啦。咁除咗高島屋之外咧，呢度仲有幾個大型商場黐埋一齊嘅。好，我哋睇下高島屋，係啦，左手邊呢度就係啦。依間 L Pen 咧就係一個喺商場裏邊嘅，咁佢就租咗幾層，由 B1 到1樓、2樓、3樓、4樓都係佢哋嘅，可以睇下上邊。都係佢哋嘅。shopping 行程繼續啊！我哋再睇運動用品。喂，嗰個地氈都係鋪成呢個跑道。好啊，大家好。好啊，大家好啊，真係。好，我哋而家喺邊？我哋依家喺味珍豬扒，呢間叫疾長，唔識讀 YH 乜羊啊？乜長喎？唔係羊。我平時喺呢度咧係超級多人排隊嘅，咁咁啱今晚落雨係，所以我哋唔使點排隊就嚟咗。我哋第一日。哦，搭 lift 上到嚟3樓，結果都係要我哋等陣間先嘅，喺呢個位度排隊。咁啊，沿路可以行來睇落啦。呢個字點讀啊？唔知。係咯。好，我哋頭先喺下邊已經點咗啲嘢啦。呢個係咩啊？扇貝啊？呢個係鮮貝。呢個係味珍豬扒，呢個係色力場。哦，色力場嘢特色嘢。之後呢個就係炸蝦、蘆薈。呢個鐵板豬里肌。知啦。係，跟住兩個汁唔知係咩？好，食飽都幾好食嘅，佢個味珍豬扒都幾好。咁下邊呢度就係賣蘇芬啲人嘅嘢。好，之後就落到呢度俾錢，呢個收銀就俾錢。咁前面呢就係廚房，咁啊師傅就喺度整吉列豬扒啦。是日完。